喂，立輝哥好。哥好。係啊。又嚟到今期流行啦。係啊，即係嗰個市近排又似乎對個美金就唔係好有利喎。啱啱出咗啲通脹數據。嗯，係。咁但係個美金都落下落下，都去到一個點啦，因為即係見佢跌咗落嚟102個幾啊，縮翻啲上嚟。嗯。咁我又覺得嗱，即係佢如果真係減息啊，即係而家因為個個央行我發覺咧，佢哋個個都叫做鷹派減息噶嘛，減咗息，啲 嗯。currency 又唔跌嘅。咁如果美國真係可以輪到佢又減息，會唔會係叫美國減一次息之後咧，個起碼個美金咧就定住先，就唔會再跌咧？嗱，即係我都同意阿輝哥講法，去到呢啲103咧，就按道理再跌，即係再大跌嘅機會，我自己覺得就唔高嘅。除非特嗯，朗普又唔知搞啲係啦。咩古靈精怪嘢嘅啫嚇。咁啊，因為你始終即係其他國家嘅情況咧，當然啦，即係歐洲有啲變化嘅。德國咧就依家搞個擴大個財政支出啊。嗯，咁咧就俾人咧就有少少憧憬啊，變咗咧歐羅近排就唔錯。咁啊英國咧就同美國嘅關稅問題咧，好似佢咧就即係唔使啊，避免避開免關稅。咗啲嘅啊。係啊。咁啊變咗個英鎊咧就抽到上嚟接近啲1.3。咁但係即係如果你再長遠睇啲嘅我自己覺得嗰個美金好老實講，如果你俾佢散落去咧，我自己覺得亦都未必係特朗普中意嘅。即係佢偏啱。弱 OK 嘅，但係就唔係話要佢散落去咯。因為始終佢依家屌已經仇家多啊，朋友少，你仲係搞到自己嘅貨幣咁弱咧，其實就我自己覺得就冇乜未必太適合咯。着數啊。係啊啊。係啊，因為即係個美國佢即係佢自己啊，早2日又話突然間又話美國有可能經濟衰退，經濟衰咁但係退啊嘛。你睇啊。嗰啲數據啊，各樣嘢啊，咁未咁快衰退，真係未咁快。即係你話擔心個通脹啊，或者即係個經濟真係立咗啫，就未咁快話見到衰退嘅。咁但係聯儲局會做嘢㗎啦。如果真係美國嗰個經濟可能有少少即係唔係好對版，又或者個通脹真係受控嘅，我睇聯儲局都係繼續減息嘅。咁啊大家嗯。又唔使太擔心。即係我見成個環境咧，即係出邊咧睇到個 yen 個美金咧就跌落去100喎。咁我又好真係覺得唔會咁快咯。嗱咁你話個大 range 會唔會係即係試嗰個底？咁我自己覺得短期始終個 sentiment 都係比較弱少少嘅啊。啱你話啱啱。試唔出奇，但係你話會喺嗰個位企好耐咧，我自己就有少少保留。咁但係始終我暫時都係覺得103有機會浪得到，因為你始終個歐羅你去到啲1.09半啊，接近1.1啊，好老實講。即係歐洲你自己都唔係叻得咁緊要嘅啫。冇錯冇錯。咁啊即係借呢轉反彈啦。係啊，呢啲真係即係我都係覺得歐元係反彈。你話真係109 1.1啊，你梗係第一次上嚟幾大都試佢先，懟佢先，睇下懟唔懟得翻來低少少咯。即係有數圍咯。你上邊你即係1.1幾，你咪30-50點咪做止蝕咯。咁下邊係真係有機會懟翻落去108啊，或者107半啊，先至再計數咯。我都係希望佢攞落翻去1.07幾，即係去係到嗰啲位嘅時候買咧就會舒服啲咯。即係舒服啲係。第一轉，好似阿輝哥話齋，未必咁快抽上嚟啊。嗯。咁啊匯市就嗱，达拉 yen 似乎借住美金今次弱勢咧，佢有啲運行喎。係。即係佢升下升下嗱，其實琴日都跌翻一下落去109幾啊，佢又係。又後尾又收翻過嚟。咁但係嗱，我哋近排見到美國個股市啊跌得好交關啦。嗯。咁啊跌咗即係道指都跌咗千幾2000點落嚟。咁但係個 yen 咧真係冇話即係好似有啲拆倉啊各樣嘢。咁我又覺得日本央行可能即係都係，如果見個 yen 慢慢升咧，佢又唔係話好心急，話即係話嗯。即刻跳晒出嚟話再繼續加息，可能去到即係有啲價講咯。即係佢個加息嗰個步伐咧係似嘅。咁但係會唔會真係去到5月就再嚟第二次加息咧？
我都仲係保留嘅。我真係覺得個 yen 都係佢哋都係睇住美國，如果美國逼得佢合緊嘅，咁佢咪升咯。如果唔係，都未必話即係想個 yen 升得太多嘅。我覺得咁啊，日本仔啊，點都要聽下大佬嘅講法嘅。咁啊，既然係啊，特朗普都出聲，你日元啊，你唔能夠即係唔應該再繼續貶值。咁我自己覺得佢有機會慢慢去翻啲140、143個頭啦，但係就正路就未必行得好急啊。上邊我自己估計咧，你而家要嗯，上翻151嗰啲位應該好困難啦啊。咁所以如果有係啊，即係機會，即係條街都係啊，如果你有機會去翻啲150半啊嗰啲位咧，其實就我自己覺得幾好 sell 嘅，即係 sell 翻啲 dollar yen。嗯，係啊，因為如果你睇呢個美國啲期貨啲 position 咧，個日元咧係真係長倉咧，咁你見到個日元真係挨住喺強方啦，咁但係即係我立哥話齋，佢如果縮落去咧，你又揾位買咧，都係啱數嘅，即係佢就唔會好急升，咁但係佢即係一步一步嚟咯，即係佢啊慢慢升咧就大家都舒服嘅，咁就即係變咗佢升得慢咧，對個日本個股市都冇咁大壓力噶嘛。嗯，嗱咁啊，琴日加拿大央行減咗息喎。係啊，咁但係佢呢啲都係算鷹派減息嘅，咁就即係佢就都係話啊，第日都係擔心緊個關稅啊。如果係如果啲關稅啊通脹會高咧，咁可能都會慢啲。如果否則咧，佢哋都可能係即係嚟緊都可能繼續會減㗎喎。嗱，阿輝哥頭先講過啦，話喂近排啲央行減完息之後咧，啲貨幣強翻。琴日隻加字咧就係啦，即係早幾日個加字咧，其實就係啊，偏弱喺係啦，1.44幾啊，接近係啊，1.45個頭。琴日咧減完息之後咧，嗱亦都咁講，加拿大央行咧減埋呢次咧，應該有機會會停㗎啦，因為始終佢係減息嘅先鋒嚟嗯，嘅啊，減多佢就啲嘅，會減得減咗先。多咗啲嘅。係啦，咁佢依家減埋呢次咧，我自己覺得咧差唔多噶啦。咁啊，依家就睇嗰個關稅嘅影響。咁啊，但係個市應該炒咗，即係叫做有一個預期啊喺度，咁變咗個價咧可能反映咗。咁所以個加元咧，即係琴晚見到佢咧都做翻好嗯，少少啊。咁啊，我自己估計即係喺1.45啊、係啊。1.46啊個美金可能未必咁快上得到住啦，可能做翻啲區間上落先啦。嗯，係啊，咁佢嚟緊個新總理咧，好在行啊嘛。佢以前係係。加拿大央行行長，咁我相信佢都有啲辦法令到個加拿大嘅經濟振興嘅。即係而家美國嗰個關稅嗰個問題咧，即係佢哋而家都好強硬啊，都對等咁樣收翻美國嘅關稅啊。咁即係特朗普咧，即係佢搞咁多嘢都係即係針對，可能係針對加拿大。有啲中國嘅貨喺加拿大落美國咧，就冇咗嗰啲關稅咧，所以佢係要逼佢即係收翻中國啲關稅，咁樣即係等中國唔會繞道通過加拿大落美國，你係直接去美國咧，咁美國都起碼有10+10嘅關稅收到啊嘛。嗯。嗱咁啊，匯市相對上就近期美金偏弱啦，咁但係頭先都同阿輝哥研究過，去到啲103附近咧，可能階段性會有啲反彈啊，咁啊，但係個嗯，市場個 sentiment 咧都係偏弱少少嘅。阿輝哥，即係同你睇翻隻金啦，隻金係會唔會受惠於美國琴晚嗰個通脹數據？琴晚見佢都彈翻上嚟2940幾50蚊喎。係啊。即係嗱，佢其實個金咧一路都冇辦法突破，即係向下向上佢都冇辦法突破。琴晚咧就真係借個 CPI 出嚟咧，即係有啲憧憬，美國都係減嗯，到息咧，個金啊真係衝咗上嚟啦。咁佢都好彩都未破頂。咁嗱，今晚咧仲有個 PPI 嘅，係。如果個 PPI 高咧，可能咧又撳翻佢落嚟。不過咧，即係呢一輪我哋都係覺得個金咧落一低個即係2900咧，你買到咧就真係都係着數嘅。可能今日就算推翻轉頭，又未必會落得好深俾你買，可能27、8蚊啊嗰啲位咧，
可能都要買啊！我自己都係嗱，佢嚟到第一季尾咧，個金又浪翻上嚟咧，咁可能佢真係想搏佢試多一次上去，睇下會唔會挨到去，即係季尾挨到上3000啦。咁但係你真係接近2980啊嗰啲位都可以計數嘅。我自己下邊就想買，上嗯。邊就唔信佢第一季上3000嘅，都仲係。嗱，佢短線咧就好似輝哥頭先所講咧，佢就應該穿咗2930蚊個現貨金啊。過去啊，嗰差唔多接近2個禮拜咧都衝唔上嘅，咁啊依家衝咗上嚟咧，琴日係啊，達咗十幾蚊上嚟，咁啊睇埋今晚嘅 TPI，咁如果浪得翻2930呢啲位咧，我自己都覺得佢有機會試高嘅，啊，係啊，企唔企得穩就另一回事。佢可能嗯先嗯嗯。摸一摸上去啊，咁啊睇下啲盤路點樣。係啊，佢月尾又有，即係呢個月尾期金又到期結算咧，所以真係唔排除佢撩多一嘢上去嘅。咁大家真係低買就着數啲啦，你高追咧就要小心嘅。30零蚊買到都仲有得搏嘅。係咁啊，上邊你挨住3000食緊啲糊，我自己覺得都好合理嘅。啊係啊係啊，嗱，咁啊到隻油啦，近排都仲好腍喎。係啦嗱，佢叫做一來嗱4月就開始又早又講增產啦，咁你特朗普又話美國又要加大嗰個產能啦，咁再加上咧你俄烏啊加沙啊都有偈傾到嘅，咁個油咧就縮咗落嚟。琴晚咧就趌翻少少咧，就最主要可能係伊朗啦，伊朗就個精神領袖哈梅內伊咧就直情覆下特朗普啊，唔睬佢。即係佢想就同佢核談判啊嘛，咁就係唯一呢啲消息咧就撩翻少少個油上嚟，咁但係個油過唔到68個半咧，都係未係走得翻上去嘅，走勢就偏淡少少嘅個油。不過下邊佢65又未肯穿，如果穿可能真係會再行深少少嘅。我早幾日同個行家食飯，佢咧就提出就話，因為特朗普依家就話即係要支持開採原油啊嘛。啊係啊係啊，咁咧泵多啲啊美國。啲 OPEC 咧啲沙地阿拉伯佬咧就覺得，喂，你就係咁開，屌如果我仲減產嘅時候，咁咪俾你搶晒啲份額，咁所以咧就係啊。似乎咧就即係變咗大家都可能會供應多咗，咁變咗嗯。嗰個油咧會唔會有機會試60蚊咧？可能會㗎啦，即係嗱，佢暫時咧至到落去65都彈翻上嚟。咁如果即係掟穿65咧，即係供應又夠，嗰個經濟環境冇咁好咧，咁可能會真係試落去㗎。我覺得大家你挨近68個半、69蚊沽咧冇乜壞嘅，即係高沽啦個油就唔好即係覺得佢下邊唔會穿啊。其實一有啲乜嘢依喐咧，一掟穿咧個油真係行落去㗎啦。嗱，如果咁即係話咧，大家都要部署咧，就係高位沽，就睇下下邊會唔會有機會走一陣急嘅，試翻去60蚊啊，嗰啲咁樣嘅位係啊。啊係啊，即係如果地緣政治啲危機解決咧，個油真係向淡走㗎。OK，好，咁啊，今日好，同大家傾到呢度啊，咁啊，唔該晒輝哥，咁啊，留意好，今唔該晚嗰個 啊立哥。PPI 嘅數據。OK，好，嗯，拜下星期拜。再見，拜拜。